個一手樓 potential 買家嘅角度去講下首岸呢個樓盤嘅。咁首先呢，首岸嘅地點咧喺土瓜灣，係一個市區重建嘅項目。佢個好處呢，就係市區發展成熟啦，交通便利。咁但係有一樣嘢我要提醒大家嘅就係，市面上好多人喺度推銷佢係土瓜灣地鐵站附近。咁嗱，真係附近嘅啫，因為行去呢要行一兩條街，過街口嘅。佢唔係喺地鐵站上蓋嘅，呢個樓盤唔係喺地鐵站上蓋嘅，呢樣嘢大家要留意小心。另外，市面上好多人喺度推薦話啊，將來呢佢有條行人天橋直接連接去地鐵站，但你要留意呢個係將來。而家嚟講，佢連最後嘅一個地盤都仲未收購，你要等到呢條橋，可能要過2030年之後先有機會。咁呢樣嘢唔係絕對嘅嚇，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呢個地方。第二樣嘢就係講佢校網，佢嘅校網係35校網，就並唔係傳統嘅名校校網34。呢樣嘢千祈唔好俾市面上嘅廣告 mislead，呢樣嘢要小心嘅。咁綜合以上嚟講呢，佢個周圍環境啊、因素等等呢，我覺得其實佢開第一張價單18,000-19,000係絕對合理嘅。咁但係呢一個樓，除咗價錢之外，係咪值得住呢？其實會有啲考慮嘅。咁你睇翻佢個平面圖、樓層嘅平面圖，好明顯佢係一個劏房嘅格局，因為你睇下第一期啦，佢一梯係15伙嘅。你想象下一梯15伙，嗰層樓係20幾30層樓，有幾多個人喺度住？但係佢只係得3部 lift。咁好明顯啦，喺呢個情況下，你喺度住，你如果要返工嘅，你要返學嘅，你想象下朝頭早繁忙時間，你住中層，你係會唔會入到 lift 呢？呢個係大家一個要思考嘅地方。咁 either 你住低層啦，住低層直接行樓梯落街啦，一係你係買最高層咯，最高層嘅 lift 一定會上到你門口，中層嘅好大機會你已經逼爆 lift 上唔到啦，要等幾架 lift。咁係咪真係好適合你嘅生活呢？你要考慮下買呢啲劏房嘅大廈，你要有呢個覺悟咯。咁最後就係講到佢呢個場面壯觀啦嚇。咁作為一個真實去 participate 去買樓嘅人，咁我希望將佢嘅背後嘅原理啊講俾大家聽。好簡單嘅啫，呢個盤我覺得個發展商係冇信心賣嘅。因為如果你係一個有信心嘅發展商，覺得自己個樓盤係個貨係好好，開價合理嘅，佢唔會要做呢啲陰招。點陰招呢？首先，佢賣樓嚟講呢，佢呢個盤係過千個單位，佢就擠出嚟擠100-200個俾你賣，攞嚟試水溫啦，係咪啊？同埋做到一個僧多粥少個環境咯。因為如果你放成千幾個，邊賣得晒啊？咁啊放100-200個等你買唔晒，咪做到一個哇好多人爭嘅場面咯。咁嗱，呢個都唔緊要嘅，明白嘅。但佢最衰嘅呢，就係佢用抽籤呢個方法嚟，我叫啦，令啲買家受罪。點樣呢？嗱，過往嚟講啦，大多數個發展商買樓都係你想買，你咪入票落去咯。入票佢會抽籤俾個 number 你，你嘅 number 係幾多？譬如話排到好後嘅，排1萬呢，咁你唔會去啦。佢得個200個單位，你排到頭你先會去㗎嘛，係咪？你排到譬如話佢賣200個，我排到300-400個，我都會去搏一搏。但係你過千嘅，你都基本上唔會去。但係呢個地產商呢，佢獨特嘅地方係咩呢？佢為咗營造一個好多人排隊嘅狀態呢，佢呢就要所有潛在想入咗票嘅買家都要去排隊。你要由朝頭早排幾個鐘，排4-5個鐘啦。排完隊你先可以入去裏邊抽籤，先話俾你聽排幾多，抽到個票號係幾多，咁咪間接令到你好多人走去排隊咯。嗱，好現實講句，你買樓好多時會帶埋你屋企人啦，
一啲朋友去俾意見㗎嘛。咁結局就令到一個買家加埋佢身邊嘅屋企人，成朝排幾個鐘一齊同你去做臨時演員，去製造呢個聲勢浩大嘅場面。好啦，人多仲唔夠喎，佢仲有一個方法就係入口。佢入口得一個，由一個阿姐慢慢嘟卡俾你入去。你想象下，嗰度有買家佢個屋企人同埋每個買家最少有個 AA 跟住，嗰度成1000個人，得一個閘口慢慢嘟入去，咁咪造成一個排長龍嘅景象咯。嗱，但呢樣嘢我都唔怪佢嘅。最衰呢樣嘢，我真係覺得對買家係好唔公平嘅。就係你排到隊入到去嗰個抽樓，即係抽籤嘅現場咧，佢安排咗一個有咁細得咁細嘅大廳，嗰啲凳有咁逼得咁逼嘅大廳，等你成班人坐晒落去，去做一個墟冚嘅環境，都唔緊要啦，仲要唔開冷氣，開到好細冷氣。喺嗰個大廳係又熱又焗又辛苦，每個人人逼人，開大啲冷氣都好啊，唔該，焗死人嘅相。咁算啦，咁最後你咪做到一個聲勢浩大嘅場面。做到一個聲勢浩大嘅場面有兩個好處。第一，當日去買樓嘅人見到咁浩大啊嘛，有時好多時你睇到啲樓，你都覺得 out budget， 或者覺得自己都未必揀嗰貨。你見到咁多人揀，羊群心態，你會嗰刻衝動買咗落去，實有啲咁嘅人㗎啦。OK，當然有部分買家好清醒嘅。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可以喺報紙輿論上做到一個聲勢浩大，做到嗰個盤咁多人排隊去買，等佢之後加推可以再加價，賺得更加多。但係喺呢個過程中，佢就犧牲咗買家嘅利益咯。因為你要無償咁去嗰日去嗰度做企幾個鐘，去做臨時演員啦，安排嘅環境又差啦，又焗啦，你係完全係冇一個買家嘅感受。你攞成1000萬走去買樓，你仲慘過好似真係乞衣喺嗰度乞米咁個感受，真係嘅。咁所以俾到個經驗大家啦，亦都係分享下呢個經驗。咁最後嗰句就係話你如果真係想去呢啲地方買樓，你一定要揾個好嘅 AA。真係嘅，如果好一個 agent 係真係有心去做生意，同埋真係企喺你嘅立場呢，佢會幫到你嘅。如果一啲冇咁好㗎啦嚇，真係純粹真係賺傭嘅，幫發展商嘅，咁佢會令你 stay 喺嗰度 stay 得更加耐咯嚇，不停喺度企啊等等，咁實際都係做個大場面，都明知你買唔到，佢都叫你喺度企咁。大家留意啦嚇，咁希望真係幫到大家。好，再見。